今日要炸薯片同埋炸薯條，呢啲係自己種嘅土豆。新鮮嘅土豆直接刮皮啦，都唔使批。自己種嘅真係綠色健康，因為施肥都冇施，太難。有大個有細個，呢啲其實已經對於我哋嗰啲收穫嚟講係算大嘅，細嗰啲真係有啲攞唔出手，但係都係咁食噶咯。你個傻瓜要嚟真係，等人哋跌埋落去，嘣一聲。可能天氣問題。浸一浸佢，浸走嗰啲澱粉先。我一邊喺度講解，你睇呢個一邊喺度睇住啊！弟弟，弟弟，臭弟弟，叫都冇出嚟，打嚟啦！而家有60度嘅油溫就可以放。